姨妹，喂，你個公仔喺邊度啊？你公仔，公仔啊，嗱，公仔做咩嚇？哎呦，原來公仔做咩？梗係有嘢㗎嚇，乜嘢嗰條嘢咁深有嘢㗎死啊？乜嘢嚟嘅嗰條嘢？大魚咯嚇，你公仔喺邊度先？mon公仔咪喺度，公仔收工啦。我唔喺度，你真係搞唔掂㗎啦，我老公都搞唔掂嗰條魚。搞唔掂魚啊？係啊，太咁犀利。啱啱人哋掛魚啊，佢俾條魚俾我老公，我老公話搞唔掂喎，咁叫我幫你攞過嚟加先啫嘛。哦，我可以幫你整啊。你得唔得啊？做咩唔得啊？睇睇，睇你試試。哇，咁大條青魚啊！係啊，好靚係啊。哇，成咁生猛嘅，係啊，佢邊度得嚟㗎？人哋嘅魚咧，嘅魚啊？係啊，隔離塘刮魚啊，乾塘啊。哦，可以啊，幫你劏啦。你真係假㗎？咩真假？如果唔得，我又叫第二個啦，我幫住你劏唔好啊。得啊，我話得就得，係啊，你放心係啦，做咩唔得？你開你車出先啦。哦，喂，嗱你保證真好喎。係啊，你放心啦，兩我老公女。100幾200斤都搞唔掂條魚，你搞得掂？我咪好信喎。做咩唔得？你用通攞俾啲仲大條拖到喎，係咪啊？呢條咁細，唔知20斤30斤。唔係㗎，條魚靚喎，身材好靚啊條魚。可以呢條魚，係啊，即係話生猛，哎呦，哇犀利嘅魚。魚。哦，好啦好啦，呢條嘢夠生猛喎，呢條嘢好鬼惡嘅啲魚，身材靚啊條魚。可以啊，你睇。係啦係啦係。比我仲高，身材比我身材仲靚啊。係啦係啦，你夠靚身材啦係咪啊？呢條唔係身材，即係靚。係啊，哇，仲有睇要幾重？可能有20零斤嚇，㗎。有冇啊？你有冇聽過啊？哇，你真係差唔多喎，21斤幾，21斤幾啊？哦，哦，哎呦，你想練湯啊？起片啊，起片啊，起片啊，曬魚乾啊，點啫？酸菜魚都係1魚幾味咧。哦，一魚5味啊？啊，因為食唔晒嘅，唔晒。得啦，今日俾你見晒咩嗌個1魚5味啊？係啦係啦，哇，先睇，哎呦，係啦，好靚。呢條魚真係靚啊！你見咗啲大魚好似好中意咁嘅。應該養咗好耐咯，係啊。反正大魚開始爽啊嘛，你唔知啊？哦，咁㗎。我最中意湯大魚噶啦，咁犀利㗎。大魚我都唔見湯先咯，專門湯大魚喎。睇你冇咩力氣咁喎。哎呀，斯斯文文咁犀利嘅你。呢啲成咩嚟唔嚟？反正又湯慣嘅嘢嘛，湯多數男生嘢我啦啲。即係轉咗挑戰嗰啲大嘢咯喎。越大嘢越中意，唔大都唔中意先喎。係啊。哇，射啲魚卵好硬啊，係咯，格格先。哇，射湯大魚真係爽啊！爽係啊！你專業啲，我哋屋企啊，一隻手啊攰到死得咯。哇，湯呢啲大魚肯定啦。你話專唔專業？反正咁大條魚，講真嘅，湯生真係有啲難湯啊嘛。係啦，因為呢種大青魚特別生猛。係啦係啦，好似一隻豬仔咁啊！一個大冬瓜好咁大嘅豬仔，一個大冬瓜咁。哇！你睇啲魚卵，魚卵都可以自己一個餸啊！你攞翻你椒鹽魚卵送俾你食係啦，送俾我啊，唔使啦，呢個一個餸啊！你話呢一條大青魚可以整幾多餸？係咯，我們一次挖寶藏，係有咩靚嘢裏邊啊？哇！真係剪得啦我，都想睇到裏邊有咩靚嘢咁勁，睇下先。哇塞！有洞。哎呦，好生猛啲嘅！哇，成日睇到呢條好白好靚啦，好白。好靚條魚，呢條魚絕對好食啦。請你食係啦，好食。請我食。係啊，因為好難得有咁大條魚㗎。乜嗦嗦聲嘅？啲骨頭啊，嗰聲。哦，骨頭啊？係啊，骨頭啊，你睇到未？骨頭幾粗？哦，係啦。骨頭斷嘅聲音嚟嘅，哇！好硬嘅呀。好硬啊，你冇辦，要硬呢個頭咯。好似劈柴咁啦。我將刀崩咗，唔關我事嘅嚇。哎呀，冇關你事，你放心係啦。有啲驚啊！驚咩嘢？因為啲豆好硬㗎個豆。哇！成睇啦，係啦，俾我3萬做大條魚，我呢兩條魚，哇塞！見你香香界界佢分開兩邊嘅。係啊。哇！有晒音樂喎，唰唰聲。啊！食骨頭嘅聲音喺度未嗱？係啦，好粗啊骨頭。哇！梗係咁大條魚嘅。咁大力嘅你。有咩大力嗱？呢個第二個餸啊嗱。啊。椒鹽魚骨。啊。嗱，話煎過魚骨又得，魚餅。係啦。嗱，呢個魚頭放嚟整嗰啲泡椒魚頭夠正啊嗱。好肥嘅應該。唔肥好食啊！泡椒魚頭。咁係辣辣地好食嘅。第3個餸咯。係啦。唔怪之你話1魚5味啦。我睇睇試睇呢條魚整得幾有味餸。嗱，呢個魚腩放嚟炸魚腩，炸魚腩夠正啊！喂，準備咁厚咧，你張刀啊一蝦就得咯。係啊，有啲好奇，你張刀真係好犀利喎。啊，你咁大個魚講真嘅，係啦，冇把好嘅工具都偷唔到呢條魚啊。係咯係啦，真係有啲料到啊！
嗱，呢個魚肉放嚟點酸菜魚煮煮魚小魚片。嗱，幾個餸啦，自己數數。而家剩10句餸咯喎，講下。以為你搞唔掂先啊？咁輕鬆嘅睇你，有咩搞唔掂啊嘛？唔係啊，3兩下即係斷到耳骨啦。呢好簡單啫，煮荷包都用得順手嘛，都用得順手對身咪又快咯。係啦係啦。咁你啲都係專一劏魚啫係咪啊？劏雞斬雞斬啊得唔得㗎？得㗎，咩唔得？你睇我呢條大天20多斤可以劏到咯，你雞又算乜嘢？冇都可以劏嘅，冇問題。啊，咁就係。哇，實聲喎！呢張佢刀咩刀嚟㗎？張佢刀咁犀利嘅？呢張啊，哦呢張電做嘅，定做㗎？哦，有冇多把啊你？多把？有冇多一把？多冇喎，你得一把啫喎。咁你咁好用嘅刀，放多幾把喺度賣嘅？我呢得一把啫，一把咋？係啊。咁你咁靚嘅刀，你買多幾把放喺度賣俾啲街坊啊？唔係，喺呢度賣咧，人哋咩啊嘛？我哋都佢有得貨喺直播間賣嘅。你直播間你上愛點頭上有直播間見買到噶啦。哦，咁得㗎啦。係啊，因為佢哋邊買比較有保障啊嘛，知咩？因為我啲刀佢有7日試用嘅。哦。我話呢隻刀貴唔貴啊？講唔貴啊，幾廿蚊得啦。幾廿蚊得㗎啦。哦。我以為你有多張係買張俾我喎。冇啊，你上愛點頭上直播間買一樣嘅。讓我睇下劈個魚豆，睇個有冇崩口先。魚頭你咩點到？椒魚頭掹點整啊？唔使剁咁大嚿啊！就咁剁開3嚿得啦，咪太硬啊！我幫你剁崩你張刀啊！唔會崩嘅，崩你崩。得啦，咁就得啦。得未？得啦。咪得啦好。睇下有冇崩先，你俾我睇睇張刀。啊，等，冇睇㗎，慢慢嚟。你知道梗係快過年啦，係咪啊？係多嘢斬㗎啊！可以喎。我以為你斬唔到先，萬個魚豆可以，張刀又冇斬，咩可以斬？我話可以斬喎。係咯，我成日用，我肯定知㗎啦呢都。係咯。咁視頻頭像入直播間可以買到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哦。點下邊啲頭像入直播間見到㗎啦。哦，好嘅，唔該你嚇。唔使。因為快過年啦，要買翻幾張先得。好，咁就可以斬嘢係啊。可以啊，呢刀佢男女老少用都可以嘅都。係咯，又唔係話好重，又唔係話好輕。1斤左右咧，啱晒斬嘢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條魚整到你個磅。冇事，太生猛啦條魚。哎呦，有啲重啊，好似舊年過年咁咪多嘢斬到 wing 啦，仲有袋啊。好，唔該你嚇。唔使，慢慢。唔該你先啦。